大家好，咁就已經好耐冇見啦，咁差唔多有成個星期咧，其實我都冇乜已經冇錄 video 啦。咁我覺得好正常嘅，即係我自己同埋其他考生咧，我相信大家喺完咗嗰個 JLE 之後咧，都會有一段時間咧，其實我哋有少少係冇 motivation 嘅。咁當然呢段時間其實亦都相當之寶貴嘅，因為喺我哋一收到如果有任何嘅 notice，我哋聽我哋係成功 pass 咗 JLE 嘅開個 interview 嘅話咧，其實嗰個 interview 嘅時間應該非常之短暫。咁我諗我趁呢個機會真係嘗試一下同大家分享一啲我一個 interview 其實佢會點樣樣啦，同埋最主要其實如果你係想準備嘅話，咁佢可以點樣準備啦。咁呢個全部都係我自己嘅一個個人嘅睇法嚟嘅，即係你可以相信，可以唔相信嚇。咁我亦都覺得其實你最後咧，你聽完我講嘅之後咧，都係應該自己攞個判斷，跟住先至去決定話到底你要唔要即係取信我嘅 opinion。咁我之前講其實咧就即係 interview 咧，佢就係一個30分鐘嘅遊戲啦。咁我繼續係持呢個態度嘅。which means 嗰30分鐘其實我哋就應該盡可能係做一場好戲嚇。咁唔係話我哋要做假，而係其實你嗰30分鐘咧係應該盡可能咧就將一啲你最好嘅一面咧係展現俾個考官睇。咁無論係咩 officer 嘅 grade 咯，其實佢喺個 interview 裏面咧，我覺得個真正問題咧其實都只係即係分成3類嘅啫。第一類咧就係一啲你自己 personal 嘅問題咯。咁嗰類即係如果大家有去英國 police 嘅話，其實佢就會一嚟叫你做 self introduction 啦嚇。咁問下你點解會有興趣想加入警隊啦嚇。咁你嗰啲 officer grade 咧其實佢 similar 嘅啫。咁呢啲問題咧即係佢未必真係 exactly 咧係好直白地問你話點解你想做。咁佢可能變咗做另外一種情況啦。我有見過就係即係 interview 嘅時候咁叫你用一個詩句嚟到表達你點樣去睇公務員啦嚇，或者你用一個詩句去表達一下自己點解想做公務員啦嚇。咁其實呢一類嘅問題咧就即係佢都會問唔同嘅嘢嘅，即係包括你嘅 resume 啊嚇，咁你自己以前即係讀書啊、工作嘅時候嘅經驗嘅分享。我唔建議大家咧睇呢啲問題咧係太 casual 嚇，因為咧我哋知道其實呢啲問題咧，即係固之然其實個考官可能單純你真係佢自己嘅 interest，佢想了解你多少少啦。咁但係你都難保其實如果你一旦講錯嘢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可能就係一個原因導致到個考官唔中意你啦。咁亦都其實個考官問你嘅可能係因為佢對於你嗰個 resume 上面寫嘅嘢咧，其實佢真係有啲疑問嘅。譬如說你有幾年冇做嘢啊，咁佢想俾個機會你解釋。咁亦都有可能即係佢問話你以前即係佢對於你讀書嘅時候嚇，咁有啲 subject 佢覺得特別有興趣嚇。呢個咧我亦都有聽過，即係包括就問話你可能以前讀國際關係嚇，咁你覺得最有趣嘅嗰個 theory 係啲咩嚇？咁叫你即係講一講個 theory 啊，點你覺得即係你自己點解覺得咁有趣啊？咁其實呢啲問題咧，佢即係除咗有少少係真係俾個考官去認識你啦，佢亦都確實咧係喺度 test 緊嗰個同嗰個 candidate 佢嘅思維嘅深度啊。因為如果我今日出到嚟同你講我大學嘅時候咧，其實我係讀數學嘅嚇，咁我最中意嘅數咧其實就係加減乘除，又或者其實我覺得加減乘除咧就係即係我聽過最 impressive 嘅 math 啊。咁呢個咧就其實嗰個表現咧就真係好肯斟酌。雖然都睇大家到時候點樣講啦。咁但係呢啲問題咧就我覺得係要避免咧係我哋 take it too lightly 太過 casual 地去處理。咁第二類問題咧，我覺得第二類問題咧就係一啲即係關於係 scenario 嘅問題。咁 scenario 咧其實喺其他啲 officer grade 咁佢會問得比較多啲。咁佢最直接其實就即係佢會問你話有個情況咁一般嚟講係一個 problems 嚟嘅嚇。咁問下你點樣去 tackle 啦。咁EO 啊或者係police 咧其實都見好多嘅，即係包括係即係譬如如果你去 immigration officer 咁佢問你話如果我哋要去捉嗰啲非法勞工嘅話特別係清明啦、重陽啦，咁有好多非法勞工係嚟香港嗰度咧係即係幫人掃墓嘅嚇。咁我哋要做一個 operation 嘅時候，咁可以點做啦？咁呢一樣嘢咧，其實同好多時 EO 要處理嗰啲問題咧，其實都個精神係相同嘅。咁 EO 可能就變咗話我哋即係啟德體育園要開幕啦，咁你覺得有啲咩 preparation 要準備啊？咁又或者即係佢再 specific 啲，即係問我哋即係人群控制嘅時候，咁我哋有啲咩位度需要考慮啊？咁佢個考官咧會就住你答嘅方向咧，其實佢會繼續追問你嘅。咁呢個係非常之 common。咁坦白講，其實我覺得咧，就如果係嗰啲 scenario 嘅問題咧，即係大家 instead of 係準備嘅方法咧，係不斷咁樣去做啲 mock interview 咧。其實你操卷咧係一定有效率啲嘅。操卷 yes 係指你攞條問題，跟住你攞紙筆墨硯，將你自己覺得應該點樣去 tackle 寫落嚟。咁當然你擺 point form 啦，最有效嘅。咁嗰個原因咧，其實係點解咧？係我自己有個理論嘅，就係我覺得咧，你個 interview 咧，其實你講嘢咧，佢深刻就係你思維嘅一個，即係一個有聲嘅思維嚇。咁而你有聲嘅思維咧 which means 咧，其實如果你思維上面咧你冇嘅話咧，即係你個腦裏面你係冇呢啲嘢嘅話咧，其實你係答唔到出嚟嘅嚇。你唔好諗住話因為我好有氣勢咁，我用我成個 presentation 我 present 到非常之好睇，非常之 dramatic 嚇，咁個考官會 buy 你。sorry， 你個考官咧，因為佢唔係一個演員嚟嘅，你個考官係每一日佢都要處理好多呢一啲好 critical 嘅問題嚇。咁所以咧，佢一定係呈現嗰個考生未必談吐上面咧非常之標青，但係咧佢嘅思維咧係一定要 up to standard 嘅。你都唔需要話思維好 up to standard，即係唔一定話一定要好犀利啦。咁但係你起碼就係展示到俾個考官睇你諗嘢係 sensible 嘅，係 logical 嘅嚇，即係你唔係拎咗一啲意見。其實咧就因為我自己中意咯嚇，即係我覺得睇體育園嘅時候應該俾啲女士行咗，男士行右啊，因為即係佢唔中意男左女右咯嚇。咁你呢個完全唔 sensible 㗎嘛。咁所以 scenario question 其實佢就比較多係喺police 會出現啦。咁其他 officer grade 我覺得即因為佢哋好多時就係每一日要處理嘅都係呢啲問題。咁佢一定係基本上一定會中 scenario 嘅問題嚇。咁 AO grade 咧坦白講我覺得冇嚇，因為 AO grade 其實佢嘅 scenario 佢就係政策，佢就係地區行政嚇。咁呢一樣嘢咧就會同我哋到第三類問題咧就冧埋一齊咯嚇。咁第三類問題咧就屬於一啲係 current issue 嚇。current issue 咧實在係太闊啦嚇。咁要準備咧坦白講咧亦都一定係冇人可以準備得晒。咁講 current issue 啦，其實有啲咩好講咧？即係 current issue 咧你問我咧，我會覺得AO 嘅要求一定係最高嘅，即係你 current issue 咁佢問得你，佢自己就係日日都做政策嘅。佢問你嗰個一定係一啲最難、最要求最高嘅嘢嚟。咁然後接住可能就 police 啦，跟住其實 EO 咧佢就已經唔係好問呢啲嘢嘅，即係
current issue，佢可能問你一啲就相對比較 factual 嘅嘢，又或者就唔需要話你真係對個時事太多認識，而你可以即係單憑你平日自己嘅 common sense 你可以答到咁 which means that 你唔需要真係好掌握到好貼近到嘅近況，但係你有呢啲 sense 即係你唔好答咗話其實咧中國咧係行共和制㗎，所以咧每個地方佢嘅行政權係好大。咁呢個咧就拜拜啦，對唔住嚇，因為如果你係 make 到一啲好 factual 嘅 mistakes 咧佢之後啲 follow up 咧，我諗你應該幾難去 handle。咁所以就即係叫做我哋儘管係講緊話 current issue 嘅一般嗰啲 officer grade， 其實你個面試嗰度咧，你只需要即係有啲好general 嘅 understanding 已經足夠啦。咁唔代表你可以答錯答錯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佢之後佢無論追唔追問啦，佢如果唔再追問嘅話，其實佢基本上判咗你死刑啦。咁如果佢繼續追問嘅話，咁你都好難鬥。咁所以咧current issue 咧係其實大家係要小心嘅。咁但係我覺得大部分時候其實嗰啲 current issue 就佢問完，即係佢其實都問啲好 general 嘅 topic 嘅，即係佢唔一定會問你話某政策你點樣睇嚇。咁反而佢可能係一個比較 broad 啲嘅一個 scope 咯嚇。佢問你點樣睇香港嘅旅遊業嚇，咁你就會開始講啲自己嘅睇法咯。咁佢可能就住你講嘅嘢，咁佢知道你知道啲咩嚇，咁佢就就住去問啦。咁點解會有呢種 approach 咧？其實就係我相信咧係啲考官其實佢哋自己都要避免一個情況咧，係佢如果問得太 specific 嘅時候咧，其實嗰個考生咧真係好低彩數嘅。佢如果唔識咧，佢可以成條咧都唔值0分嚇。咁佢哋為咗避免呢種情況咯，咁一般就即係入手嗰個咧會比較闊啲嚇。咁佢可能想睇下即係就住個考生佢知嘅嘢嘅時候再追問落去。係啦，咁咧咁我哋翻去啦，即係講翻A 個 grade 咯。咁呢個 grade 咧，我覺得其實佢個 preparation 咧有兩個方面嘅，即係第一個就真係嗰啲即係 knowledge 嚇。咁呢方面咧，其實就我哋往後如果有機會有時間嘅時候，可以再講啦，或者即係再叫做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我自己又即係順手去準備埋咯。咁另外一個方面咧就係其實我覺得佢係大家要準備你嘅英文 spoken English 咁喺個成個 interview 裏面，其實佢好大部分咧都係用英文嚟進行嘅。其他嗰啲 officer grade 或者 police 咧佢個要求都係會即係講英文嘅成分會高啲。但係你除此之外咧，其實其他嗰啲咧，佢哋就唔係特別需要你有非常之流利嘅英文嚇，或者話其實喺其他嗰啲 officer grade 咧，其實你英語嘅流利程度咧，應該唔會太影響你嘅得分嘅，佢係會有影響嘅嚇。咁但係佢未即我相信，如果大家要 pass 得 GRE 嘅話佢都未至於會去到一個情況就係你嘅英文真係差到佢會判咗你死刑。特別係如果你答中文嘅時候，你真係個答案其實已經係過到關嚇，咁佢好難話因為你英文實在太差，咁佢 fail 你啦。咁但係咧，我覺得英文係要準備嘅 for U 嘅話，咁原因係因為佢個佔比實在太多啦。你成個 interview 嚟講緊，其實佢有一半或者以上其實佢都係用英文進行嘅。而你嘅英語咧，其實佢亦都好影響你成個答案成個 presentation， 成個 fluency。而大家要記住咧，喺個 grade 裏面咧，佢哋亦都非常之看重嘅嗰個人嘅 presentation 嘅which means that 你非常之努力咁樣去講咗一篇好秀麗嘅英文出嚟咧，你最後如果你嘅台型實在太差，或者你講嘢嘅時候係冇自信嘅話咧，其實佢都可能冇解。咁點樣準備咧？其實呢一樣嘢咧係好困難嘅，即係大家如果不是一個係有講英文環境嘅人咧，咁你要有一個特別係依家去到 interview 啦，咁你得一個3個月嘅時間，你要去準備好自己嘅 spoken English 咧，即係坦白講咧，我覺得係困難嘅。咁當然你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啦，即係我自己去問 AI 嘅時候，咁其實佢首先建議就可能你係即跟住英文嘅電台咁你首先即係準備好你嘅 muscle 先啦，咁你講到你啲 muscle 係 ready 啊，咁你下一步可能就講一啲自己平時比較 general 啲嘅 topic 啦，咁你又講一排，咁你練到熟咗啦。咁你就可以 drill 落去，真係講一啲即係比較認真啲嘅嗰啲 topic 嚇。咁呢個方法咧，即係好唔好咧？我覺得就大家可以試下啦。不過咧，我亦都坦白講，其實我亦都諗唔到更加好嘅方法。即係你除非話揾個西人嚟嘅幫住我咁啊。咁而我亦都覺得其實大家未必係有咁樣嘅 resources 咯。咁所以呢個就變咗係即係我哋去處理我哋 spoken English 嘅一個其中一個選擇一個方法咯。咁咧如果係 current issue 嘅話咧，其實就相對係困難，因為佢嘅範圍咧實在太闊啦，同埋咧嗰班人咧佢哋真係對住呢啲嘢嘅，而亦都佢對住呢啲嘢嘅時候咧，佢嘅經驗啦，佢知識嘅闊度啦，其實一定係遠遠拋離啲考生。咁有樣嘢咧係大家即係心理上面你要準備啦，就係你無論你準備得有幾充足咧，其實你入到去個 interview room 嘅時候咧，你答嘅咧基本上都係一撇屎嚟嘅。咁你唔需要擔心，因為其實我可以好老實同大家講咧，大家喺 GRE 嘅時候咧，無論你答到你覺得有幾好啦，咁你其實答嘅都係一撇屎嚟嘅。個原因唔係在於你唔答，而係在於呢種所有嘅 instant response 即問即答咧，咁佢一定係深度唔夠啦，闊度唔夠啦，又或者佢係唔夠 support 啦，又或者佢裡面有啲 argument 咧，佢係冇諗得好清楚啦。咁呢個 very normal 嘅嚇。咁所以我哋話。即係點解你30分鐘其實佢就係一個遊戲嚇，咁你喺嗰30分鐘裏面，你嘗試去 defence 你人哋即係你有一個講法啦，你有一個睇法啦，咁會有人嚟攻擊你啦，問你問題啦，問你話呢啲問題點樣處理啦嚇。咁其實你講到3、4下，佢可能已經收貨啦，因為你即係佢冇可能 expect 其實你喺個 interview 裏面嚇，咁你 which 係一個比 GRE 要求更加迅速嘅 response 嘅一個 scenario 之下，咁佢要你即刻口噏咧，你就可以噏到一個非常之完美嘅方案出嚟嚇。咁呢個冇可能嘅，呢個亦都坦白講，我唔覺得係啲考官佢哋自己 expect 嘅嚇，即係除非你講話嗰個考生佢真係日日都係同我哋嘅 training 一樣，即係喺度做緊政策嚇，咁佢可能真係俾到一個比較圓滿啲嘅答案嚇。咁否則的話咧，其實你對住一個初出茅廬啦嚇，或者你真係唔係平時做開呢啲嘢嘅人咧，其實呢啲要求咧係過分嘅。咁但係 anyways 啦，即係我哋今日我諗即係講到呢度啦，即係其實主要係想講咧，大家無論係即係任何一個 grade，其實佢個 interview 咧咁佢都主要係3類問題嘅，一個就係你 personal 嘅問題啦，一啲 personal question 唔係 personal problem 咁你一啲即係 personal question 啊，跟住另外有啲咧就係同scenario 有關嚇，咁嗰啲 scenario 咧一般就真係講緊話係嗰啲 grade 佢哋日常真係遇到嘅一啲實務上面咧，佢哋遇到嘅困難嚇，咁呢啲即係你同人哋實你對住入到個 interview room 咧，無論嗰個係咩 grade 咁你答嘅嘢咧，對喺啲考官眼中咧，我相信咧都係好幼嫩嘅嚇，咁原因係佢哋都係好多年嘅 experience。
咁但係咧就我哋就盡我哋自己嘅能力，即係可以答到幾多就答到幾多嚇，咁亦都唔需要介意。事關佢哋冇辦法係用佢哋自己嗰個 standard 去 require 一個 candidate，呢個咧就即係 totally unfair 嚇。咁佢哋只不過係即係會想知道一下個 candidate 佢係咪叫做係 show 到佢係一個 logical 一個 sensible 嚇，咁係一個思維方式上面咧同佢哋類近嘅人嚇。咁之後嗰啲點樣去再去 groom 個 candidate 嚇，咁其實嗰個就後話嚟。咁第三個問題咧就係即係current issue 啦嚇。咁 current issue 其實就我覺得 AO 嘅要求咧最高，咁亦都好難去處理嘅。咁而如果要準備嘅話咧，即係有兩個維度咧，一個咧就係大家準備好你嘅 spoken English 啦。咁而呢個咧就即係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第二樣嘢咧就係即係準備一下啲 current issue 一啲 knowledge 啦。咁 current issue 咧就呢個我諗稍後即係之後我哋有機會嘅時候，咁我就可以嘗試下即係同大家分享一下有啲咩技巧啦。咁就今日嚟到呢度，多謝各位。